邊個嚟咗啊？冇啊，冇人嚟過。花花，花花未嚟啊，花花禮拜日先嚟啊。咁邊個嚟咗啊？冇人嚟過啊，做咩啊？冇可能嘅，邊個嚟咗？冇啊，點解你會覺得有人嚟嘅？肯定有人過嚟啊！點解啊？你話俾我知係邊個啊？冇人過嚟，你係咪傻㗎？肯定有人過嚟。點解咧？我識得算，算你個頭啊！亂咁噏喺度。粗邊嘅拖鞋都喺度啦，你仲呃我？我冇今日叫人過嚟整電腦咯。冇可能，個電腦有咩好整啊？咁啊壞咗咪要整啊？咁多界號，咁我主板壞咗啊嘛，我要叫人過嚟調線，然之後換咗佢啊嘛。係咪女？快啲講。唉，謝謝。嗱，今日咧買台電腦，個老婆唔信我話屋企嚟咗個女人。師傅，我老婆說就一直說就懷疑我今天來了個女人，幫我解釋一下，師傅。他說來了個女人喎。師傅幫我解釋一下，是不是過來幫我弄電腦啊？來個男的翻唱來了，看到沒有？我靠！啊，今日執咗台新機。你為啥不換屏幕呢？唔用我機幾錢啊？呢啲你邊度嚟嘅錢啊？同我講，仲咁靚，機箱好看而已。呢台咪俾你用咯。俾我用做乜？你唔係啱啱話修修補補有幾年嘅咩？我諗住你冇咁早翻嚟，仲要專登叫我師傅整台白色機箱，你發現唔到啊嘛？點知你咁早翻嚟，仲要懷疑我帶咗個女人翻屋企。我就話屋企有人嚟過。點解屋企有人嚟過？邊個老實啲咁樣喎？激死我啦！